好，翻嚟第四節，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旁門左道咁樣。阿紀陶講講先啦。嗱，我呢度咧就係剛剛湊到咧一個印度佢最即係一個好出名嘅勝力派，即係 Tantra 嘅古廟。咁啊呢個古廟嗱，我放大俾大家睇啊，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咁呢個古廟咧就係相當之出名嘅，就係成個廟嘅出邊就有好多唔同嘅一啲神，哇，都好壯觀喎。係就係裡面咧就係一直咧，即係你睇到佢個雕刻咧，全部都係同嗰個叫交合嘅嗰啲像嚟嘅。咁但係佢最有趣咧，當你入到個廟嗰度咧，裡面就空空如也嘅。點解咧？就係其實佢有一個成個嗰個概念咧，就話呢個廟你而家望到嘅。就全部嗰啲咁嘅男女嘅交合喺裏面呢，就係一個外在嘅世界嘅一種修行，我哋需要用嘅一種形式。但係如果你入到個廟裏面嘅時候，就係話你在嗰個交合嘅裏面嗰度呢，你應該要去到一個境界，就係裏面完全冇嘢喺度，有嘅呢，就係因為你入咗去嗰個所謂嗰個裏面嘅嗰個人就係你嚟嘅。OK，唔係一個神嚟嘅。如果你係話想去達到一個神嘅境界，你就係已經係嗰個神嚟㗎啦。咁啊呢個就係嗰個聖學派嘅裡面嗰度咧，用一個好簡單嘅方式咧，即係或者容易理解嘅方式咧，等你就係知道咧，佢哋對嗰個叫做聖學派佢對性嘅嗰個睇法咧，就係話好似頭先台長講嘅就係用一個叫做性嘅嗰種咁嘅方法作為一種修行，係令到自己變成咗一個 empty 嘅一個手段嚟嘅。究竟你去唔去到咧？就呢個就係你睇你收唔收到啦。唔係佢講明啦，左道係唔係個個人都做到嘅，係一個少數人嘅道路嚟嘅，係勇敢嘅人嘅道路嚟嘅。係咁，所以我諗唔係話即係你想象中咁美滿咯。嗱，你頭先講到嗰個，佢仲有一樣嘢係幾特別嘅，可能即係有好多人都詬病呢個聖力派嘅嗰時間會出現嘅咋。有陣時佢嘅嗰個。大家嗰個交合咧，唔係一男一女嘅，有陣時會係一班嘅嚇。裡面嗱，譬如好似啱啱即係雜交係咪啊？佢又唔係叫雜交喎，佢裡面咧就係有好多嘅女性同一個男性咧，就喺埋一齊嚇。咁呢啲東莞成日見嘅啦。OK 嚇，頭先突然間又降低咗 level 嘅，突然間就搞宗教，你話真係頭先第三節嗰時你好偉大喎，台長。我話我唔好亂講啊，唔得喎，台長唔得。佢呢個。一對一又會有陣時咧，就為咗佢要做一種叫姿勢咧，佢可能有人會幫佢去做一個配合嘅。嚇咁啊呢種咧就即係會變咗咧，即係裡面咧令到有多嗰啲叫凡人咧，或者即係睇嗰時就會想入非非，就變成咗就唔係去 empty 啦。係啊，越嚟咧就越嚟越多諗法啦，即係咁樣樣嚇。咁其實你可唔可以咁講？呢個係一個考驗嚟嘅。可以咁樣講㗎。因為呢個咧裏面咧，你會睇到咧，佢響有一啲 Tantra 裏面嗰度咧，就係都講俾你聽，佢係講到明係而家你睇到嘅嗰種，譬如同性有關嘅，你了解嘅性咧，就係一種叫人間嘅嗰種對性嘅睇法。但係你會睇到咧，深入嚟講，就算我哋中文個性都唔係就咁，都係代表嗰樣嘢啦。當你講性情、性格，就已經咧。就唔係講俾你聽，佢就係得嗰個性呢個字咧，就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比較上更加有好多種唔同層面嘅理解嘅。我哋都係有講，你話去到最深嘅嗰時，有一種叫人性。咁呢個人性就唔係代表嗰種性嚟㗎啦。係啊，嗱，今晚咧我哋講談出嘅時候咧，我哋即係過分咧就即係講個性啦。咁事實上談出或者左道係唔止性嘅，佢仲有啲越軌，即係我哋不斷去強調啦，就係。要破除呢個禁忌，要承認你嘅慾望，但係咧佢唔係樣樣嘅修練咧，都係好似性嗰種咁樣嘅即係狀態。咁特別有一樣有個別嗰啲咧，事實上咧係一個等同於刻苦修練嘅嗰種咁嘅壓力。咁其中一樣咩咧？就係呢個食死人嘅屍體。係點樣食法先？嗱，唔係鋸咗佢之後食佢啦，佢死咗，係啦，啲屍嘅肉體係腐敗咗，係，跟住去食嗰啲肉，生肉，係啊，
咁真係好王重陽嗰陣時，叫啲全真七子去捱苦嗰啲情況喎。唔係你苦過你即係捱苦，因為點解咧？你譬如話即係所謂嗰啲修行咧，你講嗰個就係呢個啦。都係根據人嗰個。呢個都係 Tantra 其中一種法嚟噶嘛，嚇所以呢樣嘢幾有好多人幾難以了解，都係因為呢個因由嘅。仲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譬如用骷髏頭裝酒飲。係咁佢哋咧其實好多呢啲同死亡有關嘅一啲即係修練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啊，譬如佢哋坐啲平台咧有5個杯，實際上係5種動物嘅頭骨，其中一個就係人骨。咁嗱呢個就係頭先講過你5種戒，即係5種破戒嘅比喻嚟嘅。OK 咁講到呢個問題咧，亦都有一個我唔知同唔同譚崔係即係相同嘅嘢啦。咁就阿基圖前幾個禮拜你俾我睇過本書啊，就係嗰個係咩啊？專睇嗰啲死屍嗰啲。哦，係嗰個就係一個南傳嘅佛教嘅一種法嚟嘅，講叫不淨觀。咁佢出咗本書，其實同呢樣有冇關係咧？有啲唔同嘅。咁佢因為不淨觀咧，就係應該係禪嘅嗰派嘅一種修行嘅一種方式嚟嘅，就係話你去睇一個即係譬如一個你可能你會引起好大波動、好大恐情懼緒嘅嚇恐懼嘅一種即係一種圖片或者真實嘅一個屍體。而喺呢種屍體嗰度咧，你就係令到你一個更深嘅了解，即係人喺個世間嗰度咧。譬如話生物去到世間嗰時候，有陣時你會去到嗰個狀態。你突然你望到個狀態，你令到你產生恐懼嘅因由咧，就係因為你見到嗰啲屍體咧，你會有一種好大嘅嗰種感受。其實佢俾我睇啲唔係普通屍體嚟嘅，嗰啲係意外啊，有好多係即係天殘地缺啦。就佢嗰本書係有埋鎖嘅。鎖住唔可以俾細路仔睇嘅。唔係佢叫你你睇我都覺得有啲問題咯。係啊，你如果你唔係作一種修行嚟去睇嗰時候咧，你可能咧就會有一種即係變咗嗰本書嘅嗰個意圖咧，就係錯咗㗎啦。會可能你睇嗰時會變咗另一個理解。因為咧有一啲人咧就當咗係呢種係一種觀感刺激，但係前衛藝術嚟嘅。係嚇，咁當喺嗰一刻嗰時候咧，就係嗰種會令到你有陣時甚至有啲人睇屍體咧，會睇到有種大樂出嚟嘅。嚇，咁但係嗰個大樂咧佢就會強調咧，就係佢而家呢一本書裡面咧，一個前面就有好多佢嗰個關於呢啲不淨觀嘅嗰啲經文咧，就喺度咧係教你點樣修㗎。唔係嗰個即係題目咧，其實我都唔敢講嘅，因為即係 snuff film 啊嗰啲我哋都講過啦。咁但係嗰個俾我睇，我就覺得我都唔係好頂得順。係咁，你話俾埋觀眾睇就更加唔可能啦。因為嗰個咧就同 Tantra 咧就係你可以話咧，佢都係接近一種好原始一個人會嘅佢裡面會接觸到嘅一種反應嚟嘅。譬如你 Tantra 就係同嗰個叫性裡面嗰度咧，係達到一種叫靈性嘅境界啦。咁啊，呢個令到人哋就覺得好難於了解，但係佢係已經有一個好完善嘅系統喺度出到嚟。咁而嗰個咧就亦都係不淨觀嗰度咧，就亦都係提咗俾你睇咧。我哋係已經習慣咗中意睇啲靚嘅嘢嚇，但係靚嘅嘢係有個相對噶嘛。靚嘅嘢係好容易，如果佢肉體咧就好容易變化，就變成一種叫醜陋嘅，其實相對嘅。呢種相對咧，有好多時咧，當你如果見到一啲靚嘅嘢，你就好容易着迷，就一調轉咗佢，一啲咧好恐怖嘅嘢咧，令到你會 shocking，其實就係都係影響緊你嘅情緒。佢《紅樓夢》入邊咪好似有個章節啦，即係嗰陣時我唔記得係假咩啊嘛，好似係溝緊邊，我唔記得溝緊邊個係咪啊？黃熙鳳啊，係就係嗰塊鏡，就俾佢睇到個裸女啊嘛。塊鏡倒轉咗睇個骷髏骨頭嘛，咁呢個都係喺嗰個叫佛嗰個佛理裏面嗰度係講出嚟嘅一種即係一個比喻嚟嘅。係啊，但係呢個用翻頭先第一節講弗洛伊德又係 sex 同埋呢個 death，我諗幾相似，佢都係喺嗰度其實攞翻嚟嘅。其實性同埋死亡其實係最大嘅 driving force。即係呢個我諗係Freud係講得幾重。係
佢唔係叫中嘅，佢係因為喺嗰度佢不斷喺度研究人嘅嗰個心理嘅嗰個過程裡面嚟去睇嗰時，甚至係弗洛伊德咧，佢用心理即係理學嗰方面咧嚟去睇嗰樣嘢，佢都已經講咗，呢本書都有提及弗洛伊德講嘅嗰樣嘢同 Tantra 裡面咧都有啲好相關嘅，就係話性嘅你對性嘅理解就等同於對死亡嘅理解。呢個就都係佢一個叫好經典嘅一個論述嚟嘅。唔係我諗其實呢個喺即係有可能喺原始嘅 Tantra 係有呢個意思嘅。係啊，愛同埋死其實就好接近。佢係愛，佢係性係啊，佢抽離咗。因為其實當然我覺得阿弗洛伊德嗰陣時就冇咁犀利用到理學呢樣嘢嘅，呢個就可能幾圖過譽咗佢。而佢嗰陣時佢有個最關鍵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因為阿弗洛伊德點解同佢徒弟決裂嘅原因就係佢做嘅 research， 佢主要全部用啲係即係當時係有精神病有問題嗰班人。唔係㗎啦，佢因為去到講到 Thanatos 啊嗰個咧，即係 Death Urge 嗰個咧，係佢末年嗰時候，即係差唔多佢即係要面對佢自己嘅死亡嘅時候。其實補充翻少少啦，仲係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好簡單咁解釋一下啦。因為心理學咧，其實你嗰個係一種系統。我點解有時會強調咗嗰個心理學嗰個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講心理學就大家都即刻咧就係講弗洛伊德嗰個。咁佢有一種系統咧，就建立咗出嚟。大家點樣了解個心理學？咁呢個咧就同當你如果講佛學裡面所掂及嗰個心理嘅嗰個層面咧，咁佢嗰個咧就我哋好即係用一種方式嚟釐清咧，就係佢嗰個唔係叫心理學，佢嗰個叫心學。點解咧？就唔係淨止就咁講理嗰樣嘢。咁啊嗰個簡單嚟講咧，就係弗洛伊德佢係建立咗一個學説啊嘛，一個系統啊嘛。咁而佛學裡面嗰時有陣時就會講到咧，掂到佢唔需要一個系統，咁所以就有心理學同埋心學嗰個分別嚟。咁所以我頭先講唔係話提高弗洛伊德嘅嗰個地位，但係佢係建立咗個系統咁解嘅。不過唔緊要啦，即係仲有好多嘢要補充，所以即係快脆講明。嗱，其中一個要補充嘅咧，就係我唔敢肯定啱唔啱，但係即係有咁嘅講法，我講俾大家聽啦。譚崔咧就唔係單係左導，原來有右導譚崔嘅。咁右導譚崔咧，其實都係即係性命，即係雙修。咁雙修咧，佢純粹係講一個位置嘅問題。就係嗰個女性喺個男性嘅右手邊。嗱，咁所以我唔敢講啱定唔啱，因為即係呢個係唔係你睇啲嗰啲像都成日都有喺度嘅。所以你有陣時你要留意下，即係譬如佢擺個方位係點樣啦，係左定右啦。咁但係呢個我唔敢去即係評論，因為佢個意義係乜嘢嘢咧？係咩點解我唔知啊。咁至於頭先阿何故第三節問我個問題咧，即係有冇人有啲經驗？你問到我啦，咁我就唔會分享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嘅，就係咧可以做到咧，好似個輪發嚟發去咁樣嗰個咧。咁嗱，願聞其詳啊！講清楚啲，係圓圈嗰個輪。嗱，咁呢個咧就唔係 exactly 一樣，但係可以講俾大家聽。嗱，呢件事係點解？亦都點解要講咧？就係因為講下落嚟咧，我要講一啲即係當代譚崔，即係20世紀譚崔嘅一啲醜聞。咁事實上好多嘅，亦都點解我要強調就係，即係我要講俾嗰啲有心想修而對呢方面好有興趣嘅朋友咧，你事實上係要小心嘅。因為好多時你都會遇到呢啲即係性騙子、性騷擾嘅問題。咁其中一個醜聞咧就係呢位啦，呢位亦都係印度啦。咁佢有個名叫 Swami Muktananda，咁係一個好出名嘅瑜伽師嚟嘅。咁咧佢呢個即係好似我諗佢而家都過咗身嘅啦。咁佢嗰個即係呢件事件咧，就喺 New Yorker 一本即係相當之著名嘅美國雜誌啊，紐約客入邊就專題報導過嘅。嗱，我唔敢 guarantee 保證嗰個報導一定啱，但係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事實醜聞即係相關嘅醜聞實在太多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就同好多女學員去發生性關係。係嚇，咁呢個又似乎好順理成章啦。係啦，係啦，幫佢提升啦。係啦，即係透過呢啲咁嘅關係咧，就即係去話。喂，咁好簡，即係我覺得就係等於好多女士都信話你可以透過性交改運嘅，而嗰啲人都未去到咁高 level，可能係喺街見到啲唔知銀窿嘅男性佢都相信，何況佢係女學院。係啊，嚇。咁咧就佢其中一個案例咧就咁樣嘅，就係咧佢有一日就
叫個女學員入嚟，佢話你想學彈邊一套啊？彈吹啊！你而家學啦，咁你除衫啦咁樣。咁跟住就個女學員以為係一種真係達到可以同嗰個宇宙嘅能量交合嘅一個咁嘅大法。咁但係槍手就唔係。咁唔係點樣咧？就原來咧，佢同佢咧，即係佢嘅陽具插咗佢陰道之後咧，就冇硬到。咁跟住點咧？兩個人咧就喺度傾過一個鐘頭偈。傾啲咩嘢咧？家常便即係。如果你話傾下啲宇宙嘅誕生啊，各方面嗰啲都。佢又講下笑話，又講佢以前細個點。你做戲做全套啊？唔係喎，呢種係一種修煉嚟。你誒唔喺度講又話人哋做戲。我對唔住 ，OK 係，我要檢點啲嘅係。係冇喐到，係冇任何反應，冇縮到。咁個女嗰位學員有冇高潮？佢就話咧，佢成個過程咧係達至到一種 ecstasy。哇！即係個女學員講嘅，咁都好犀利喎。咁呢位師傅都有啲料到喎。咁跟住咧，跟住你話呢個案例咁係邊個？個女學員講咗出嚟，即係咪告佢咧？係啊，事後告。事後用咩原因要告佢咧？既然佢當刻都好似都幾享受喎，就話佢係即係騙子嚇，即係性騷擾，唔知甚至唔使性騷擾啦，即係淨強姦添啦，有咁樣講法。據我睇個案例，佢好似冇寫到啊，即係好似頭先你所講，佢 hold 住、忍住，係啦。嗱，即係無論呢個案例點樣啦，即係無論係咪一醜聞都好啦，嗰種咁嘅技巧都係奇怪咯。係，即係令到嗱，我肯定我做唔到。哦，OK 嚇，唔係佢係用咗幾耐時間啊？個幾鐘頭。個幾鐘頭嚇，咁你點解會咁快喺度講你做唔到？唔係咁你根本唔係談吹啊，所以談唔識。係啊，你講嘅時人哋都知道你唔喺度搞談吹。我講話唔係啊，我唔識㗎。嗱呢個案例咧，就亦都好多時咧，就係話呢種叫東方嘅宗教，有陣時佢有一種呢種咁嘅法咧，就往往咧就喺西方嗰度咧，即係嗰個。你會睇到嗰個就同佢配合嘅嗰個嚟咧，根本可能事先大家都可能自己有兩個唔同嘅渴求嚇，渴求出事啦，就係嗱想去接觸宇宙，係呢種渴望咧，就所以咧就用呢種大法嚟去做嗰時候咧，就佢裡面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之前嗰時候咧，就好多時宗教都講你唔好咁有一種叫慾念啊，呢種咧。係追求呢種咁嘅同神接觸，其實呢種都係一種慾望嚟噶嘛。佢就有好多時呢種慾望嘅開頭，你往往就有咗偏差噶啦，變咗你話旁門就都係呢樣嘢。係啊，嚇個門路出事就係咁嘅。係啊，咁啊我唔知啦，因為即係如果純粹從技巧層面就，我覺得係相當之難嘅，因為你插咗入去之後，咁你同佢閒話家常啊，傾下。即係以前讀書係點樣啊，工作係點樣啊？咁我覺得就即係匪夷所思咯，真係仲傾成個幾鐘頭。係啊，咁但係佢呢個咪你會睇到咧，就係話你唔 expect 係咁樣，我梗係唔 expect 係咁樣啦，真係。但係佢裡面嗰度咧，就揾到一種咧，即係你兩個即係男同女之間咧，佢喺嗰刻嗰時，佢就出咗一種情趣，咁用情趣。唔係一種情同你傾偈啊嘛，同你傾緊偈。唔係我諗有少少似做 counseling 嗰種咁樣。係啊，一種都唔需要將個陽具插咗喺佢嘅陰道嗰度做呢一個。但係佢個意思就係話呢個當佢去咁樣做嗰時，嗱，譬如你 tantra 嗰種叫悅樂啊，有好多時即係啲人可能想去一種境界嗰時，呢種叫悅樂咧。咁而呢種悅樂咧喺裡面嗰度咧，佢係會覺得有一種真係唔同呢種感受。咁而呢種感受咧，你話唔使啦，我哋咁坐低嗰時傾都得啦，即係咁樣。咁啊係你嘅嗰種叫分別。嚇，咁佢究竟話好唔好咧？咁嗰樣嘢我就唔比較啦。但係成件事咧，你會睇到咧，就話呢個大師咧，就往往揾錯咗佢嘅對象。嚇，揾錯咗個明妃。係，因為佢可能佢本身咧，佢收嘅嗰種方式，或者佢認為呢一位女士係可以同佢達到一種境界嘅，
咁但係咧，唔係啊，我諗唔係啊，我諗。但係個結果又變成一個案咯。唔係，我諗佢嗰個好純粹係嗰啲即係上堂咁樣嘅嘢嚟嘅。係。即係你，但係個上堂嘅方式都幾超越呢一個一般人嘅接受程度喎。係啊，學校千祈唔好。咁呢個就叫秘法嚟嘅咯。咁當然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就一定有事啊，因為係啊，咁咧就呢個係變成咗喺當時嘅一個好大單嘅 case 嚟嘅，係咪？New Yorker 報咗啦。咁其實咁亦都係你會睇到個當時試下而家西方揾得翻嗰個案例出嚟先啦嚇。主要就係話你睇到當時個西方咧，就對於呢種東方嘅 Tantra 咧，係既係好神秘，係有一種唔同嘅睇法，但係同時亦都反映到其實佢好抗拒嘅，即係用佢哋嘅嗰個思維裡面嚟講，佢就覺得呢個就係有問題啦。你去到而家，我同你去做一個 Tantra 嘅一個功課。咁但係佢而家咧就係嗰個叫做學員就會覺得為你佔我便宜喎。呢篇文就大家如果有興趣可能睇睇啦嚇。咁我諗其實今晚我哋講好多呢啲上網要揾到資料咧，應該有啲網友咧會喺 Facebook 嗰度咧，我哋討論區咧即係放翻出嚟㗎啦。係啦，咁就嗰篇文咧就係由一位女性嘅記者 Liz Harris 寫嘅，佢提到就叫 Oh Gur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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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即係大師咧。係啦。咁呢個唔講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即係都要提一提嘅，就澳洲。咁澳洲好簡單啦，就即係佢去到我哋講呢個沙士嘅時候都提到佢啦，都掂過佢㗎嚇。咁就佢嗰個醜聞就主要係 group sex，嚇就即係以談吹為名，就跟住咧就係大家就實行呢個東莞式嘅。你咁樣用咁對東莞唔公平。唔係佢而家咁都對澳洲唔公平。冇辦法呢個即係唔係對。唔係Osho，始終 Osho咧就喺西方裏面嚟講咧，即係搞到好多軒然大波出嚟嘅。唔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個99部勞斯萊斯啊嘛。唔係我諗嗰個99勞斯萊斯咧就會令到一種叫 jealousy 嗰個出嚟嘅，但係的而且確。佢對於 Tantra 嗰樣嘢咧，就喺西方裏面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一種衝擊嘅。但係事實上而家你會睇到 Tantra 咧，就有好多時都接受咗佢嘅嗰個講法，但係變成咗又唔係 Osho 嘅佢嘅講嘅嗰種 Tantra。唔係咁樣啦，即係 New Age 咗嘅。To be fair 啦，就係阿 Osho 寫嘅書，其實大家可以攞嚟睇嘅。因為係喺香港，我介紹嗰本咪就 Osho。係咯，啱啱頭先嗰本就係好多書可以睇嘅嚇，就即係不能因人廢言啦嚇。咁另外一件就大鑊啲啦，呢件我哋亦都提過。咁咧就係一位好著名嘅將密宗藏佛傳播俾西方嘅先驅，就係休揚創巴。咁就佢嘅事蹟大家都知道㗎啦。佢有一種叫咩 Crazy Wisdom 係嘛？係啊係。咁咧就係專用一種好破格嘅方式，搞到自己好亢奮，令到即係嗰個學員咧個精神係 alert 嘅。係。咁其中嘅方法係點樣咧？佢咧就早年嘅時候咧就喺中國就同幾百位呢個僧人咧徒步走難去印度。係。咁個過程相當之歷險嘅。咁就喺嗰度開始學英文。咁咧就跟住就留學牛津，英國嘅。咁亦都車禍之後咧，就佢有一邊手咧就癱咗嘅。咁跟住咧就佢就從事英文介紹藏傳佛教俾西方，就相當佢好重要嘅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如果你中嘅推介者嚟嘅。咁呢個功績我諗冇人否定到㗎。其中一樣嘢就係佢亦都有講到香巴拉嘅。係咁我哋以前講過啦。咁佢嗰個情況係點樣咧？佢上堂嗰陣時候咧，就後期特別後期咧，就經常係飲到啤啤呼翻去嘅。係。咁就語無倫次添啦。即係有啲人覺得。咁佢嘅解釋就係話咧，佢要用一個非傳統嘅方法，令到個學員個精神係提升嘅。咁咧就啲人會預期佢講一啲好深嘅佛理，咁但係佢就唔講嘅。即係當啲學員咧，特別係嗰啲所謂白熱種嘅學員咧，好留心聽嘅時候咧，佢就揾啲水槍去射佢。哇！我建議你學校教書，你得絕對唔可以，冇可能。玩下手即刻升級，唔係佢即刻升叻。佢係好多好 crazy 嘅一種課程出現嘅。其中一個就係嗰個大日勇士嗰度記載嘅嗰個咧，有一個叫
用筆嚟了解呢個世界，就係我覺得係向政府説不啊，日本可以説不啊，嗰個源流都係響佢嗰個出嚟嘅。佢好似係香巴拉戰士嚟㗎嘛，係啊，大日戰士即係香巴拉，大日勇士即係香巴拉戰士。咁我哋唔使講啦，即係大家知㗎啦。咁佢咧就即係喺佢嘅呢個嘅教育入邊咧，亦都出現另外一個醜聞，就係濫交，即係同好多女性嘅學員咧就發生性關係。咁其中一個個案咧，就係一位好著名嘅詩人啊，就叫 W.S. Merwin。咁我喺我哋即係讀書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即係在生嘅詩人，亦都係相當之著名啦。我有讀佢嘅詩嘅。咁有一日咧，就佢去到佢嗰個即係學校度咧，嗰個學校亦都相當之著名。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 Naroba 喺科羅拉多州嘅。係。咁咧就去修道嘅，諗住帶埋個老婆去，個老婆就應該係亞洲人，唔知邊一國啦，可能日本定 whatever 啦嚇。咁咧就息直咧，佢哋成班同埋班學生咧，又係開緊一個即係無遮大會，即係大家除晒衫嘅，包括佢都除埋。OK。咁但係呢個詩人同個老婆咧就好唔中意參與呢樣嘢，係咁就唔肯除。咁跟住咧就匿埋自間房入邊。咁跟住咧呢班人咧。又亢奮得嚟咧，就開始就敲佢門，要佢出嚟，佢都唔肯出，就打爛道門，就滴咗個兩條友出嚟。就首先咧，佢就用粗口，我估應該粗口啦，英文粗口啦，就鬧呢一個詩人嘅老婆，繼而將呢對夫婦咧嘅衫係除晒嘅。係，咁後邊冇發生嘅其他嘅性騷擾我就唔知啦。咁呢件事件咧就搞到即係記錄落嚟，就話佢係即係相當之係不道德。咁就佢後期咧就聽過心臟病死嘅。咁有一個講法，我以前好似講過，但我唔敢肯定啊，即係唔知係咪有愛滋病死咁，但係就即係無從稽考啦嚇。咁跟住咧就佢死咗之後咧，就傳位俾另外一個人，就叫 Thomas Rich。我唔知查唔查到呢個。咁呢件就真啦，呢件就堅啦，呢件就繼承咗佢教學方法。係。咁但係咧，呢件咧就中埋愛滋病。哇！呢個肯定咗啦，呢個已經。係啦，咁中埋愛滋病之後咧，就佢有菌嘅時候咧，又去教其他嘅女學員。咁啊，散播出去啦。係啊，咁就。即係記錄就咁樣啦，我試下 confirm 喺個網上 confirm 到呢樣嘢啦嚇。咁就呢個就係涉及到呢類嘅教學嘅一啲情況嚇。咁啊，紀陶有冇補充啊？唔係佢呢個佢呢位Guru 咧，佢事實上喺嗰個密宗裏面嚟講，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關鍵。1990年死。因為佢嗰個接任人，OK。因為佢本身佢有好多嗰啲著作咧，裡面咧就係其實影響到好多西方嘅一啲修密宗嘅嗰啲人嚇。咁啊，而且佢裡面咧，佢有好多即係大家會睇嗰個即係會了解密宗嗰時候咧，你會覺得佢嗰啲出到嚟咧，你可以用一樣嘢講，好 crazy，好癲，係。但係佢事實上咧，佢裡面咧，佢都會掂到啊。因為點解密宗同顯宗嘅最大唔同咧，就係密宗裡面佢開始已經去到一個位咧，就係你好難用一個叫做係分別法嗰樣嘢，即係好唔好、美同埋醜嚟去睇嗰件事嘅。咁啊，所以呢個可以簡單啲嚟講，再深入啲，我諗要揾下 MC 人嚟講啦嚇。咁佢依位大師咧，就響初初嗰時佢就present 咗呢樣嘢出嚟，同埋佢亦都。用咗一個幾大膽喺西方裏面嚟講咧，就話一個好大膽嘅方法咧，就話我用我自己嘅一個身份同埋我自己嘅嗰種成個 body 係投入一個講俾你聽世界咧個真，即係佢哋要去嘅嗰個境界咧，就唔係人嘅嗰種追求咁，即係嗰種叫做係都唔係生同死咁簡單。佢你會睇嗰樣嘢，你會睇到一樣嘢更加一個即係有一個更加令到你係用嗰個叫做邏輯。智慧嚟去講咧，你係解唔到嗰樣嘢，咁而就係喺度表現到一種叫菩提嘅境界嚟嘅。呢個你可以話佢喺多多少少咧，當佢睇嗰陣時咧，都有呢種咁嘅理解嘅。嗰啲書咁呢個就即係俾大家一個參考啦，因為即係入邊涉及到嘢咧，即係係咪用我哋嘅常識，又或者我哋即係慣用嘅邏輯去判斷，即係我留翻呢個空位咁，但係即係呢啲事情有啲後果。就咁簡單嚇，
咁至於現代咧，即係有一啲邊啲係著名嘅 guru 仲喺度咧？咁呢個咧其實就大家只要喺網上咧去再睇睇咧，都有好多嘅。咁其中一位即就女性啦。咁就亦都係相當之著名啊！呢個就 Sky Dancing Tantra 嘅。咁就呢位女性個名字咧就叫 Margot Anand。咁呢個係佢嗰個嘅網頁嚟嘅嚇，咁即係可以講話佢呢個所謂譚崔嘅學 Sky Dancing Tantra Institute 咧，就係一個喺國際上相當之著名嘅一個學院咯。咁嗱，我而家呢個揾到就係你頭先一直都問嗰個時輪金剛嘅嗰個唐卡，就係呢個最正宗嗰個嚟嘅嚇。呢個就係時輪金剛個唐卡。所以好多隻手啊！明妃就係呢個嚟㗎啦，就係同佢一齊。好多隻手啊！一個宇宙嘅大神嚟嘅。咁佢後邊亦都我估計係涉及到時間嘅問題啦。係啊，係咪嚇？咁其實個修練嗰陣時係咪應該睇住呢個即係唐卡？佢出咗本書嘅，同埋係時輪大法咧，係達賴喇嘛嘅最主要佢每年都搞一次㗎。係每年都會係喺嗰度。應該係上年係最後㗎啦，因為嗰時MC 人咁佢都好渴望咧，就話喂一齊去嗰個咧。我印象中佢好似係去咗嘅嗰個。呢個就係時輪金剛嗰個正宗嘅嗰個唐卡嗰型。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位男性啦，Alan Lowen，咁亦都係好出名嘅。咁但係我之所以要講呢啲嘅人嘅名或者嘅資料俾大家，唔係 McCaman，即係我只不過話俾大家聽有呢啲嘢啫。咁即係大家係好即係需要咧好清晰，即係用多種途徑去查核，即係究竟嗰個嘅學院或者佢嘅課程係唔係你想象中嗰種咁嘅課程？OK 啊，好啦，咁嗱講到尾咧，個最核心問題咧就係話，如果即係呢一種咁嘅Tantra 或者所謂呢種即係左道啦嚇，佢練咗出嚟，佢實際上做啲咩嘢咧咁樣嚇？咁如果你從呢個即係宗教嘅角度咧，咁我始終係堅持嗰種係一種神秘經驗嚟嘅。嗱，亦都係我哋講神秘之夜嗰種即係要講嘅原因。但係問題咧就係嗰種經驗咧好難用我哋嘅説話去講出嚟。咁所以呢個係只能夠交白卷。咁但係一個我可以唔交白卷嘅咧，亦都值得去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事實上有另外一啲人，佢哋去學呢啲嘢，佢哋曾經泄露過一啲秘密或者啲事情出嚟。咁呢件事係咩？呢件事咧就係即係所謂前一排我講嗰個東方聖殿騎士會嗰個事情。因為咧涉及到呢個 Ordo Templis Orientis 呢個咧就係即係以前我哋講嗰個所謂666嗰個仁兄啦，即係號稱全球最邪惡嘅人士。咁但係當然我唔相信嘅嚇，即係我覺得係一條粉腸啊。咁但係咧佢有一個事蹟咧，就係咧佢曾經所謂嗰個Thelema，即係呢一個咁嘅學派咧，好多人就問究竟係咩嘢嚟咧？咁近代咧就開始有啲人咧就追查佢去過嘅地方，就懷疑佢有可能係喺有一啲亞洲區嘅地方咧係修練過譚崔。而佢入邊嘅著作咧，亦都有提到呢樣嘢嘅。咁當其時佢有邊幾個時間佢係喺即係有可能接觸到譚崔咧？其中一個咧就係1901年佢喺錫蘭嗰陣時候。咁而家已經叫斯里蘭卡啦，咁但係當其時叫錫蘭，好似我記得應該仲係英國殖民地嚟嘅。咁喺當地咧就有可能佢學過譚崔。咁跟住咧亦都有另一個可能，就遲啲佢印度嘅時候咧，有喺嗰度即係學過。如果透過佢呢個著作或者佢講過嘢咧，我哋有可能知道究竟學過之後係咩嘢。咁其一咧，佢學咗出嚟之後咧，佢就唔係用呢個名，佢就用 sex magic 呢樣嘢，係性嘅魔法嚇。但係個 magic 係加個 K 喺入邊嘅，呢個係佢自己嘅商標嚟嘅嚇。咁咧嗰個 sex magic 咧，根據佢講咧，其中一樣嘢係咩咧？係可以請到啲神翻嚟。
喺個過程裡面。咁你唔好理佢係咩神啦，即係咪等於我哋中國人講嗰啲，即係咩神打女咁，唔知係咪啦？咁但係其中一個咧就所謂嗰個月童啊。咁月童我老實講我都唔知係咩嚟㗎。咁但係咧，佢其中一樣嘢，佢哋去嘗試去做咧，就係即係去同交合嘅時候咧，即係佢試過同幾個女人去做呢樣嘢。咁其中一樣咧就係可唔可以請到一個所謂 magical child 翻嚟，又或者生嗰一個咁出嚟。咁咧就可能佢如果去到佢講嗰樣嘢咧，就係嗰個做呢個即係所謂儀式嘅時候咧，係要念咒嘅。咁呢個咧就頭先我哋冇講嘅完全。譚吹就反而唔需要呢樣嘢喎。要嘅，要嘅都要。佢哋即係因為我哋頭先冇講，因為我事實上我都唔知嗰啲係咩咒嚟。就係話咧，原來我哋以前去做呢啲譚吹嘅時候咧，佢直情係一個宗教儀式嚟嘅。就你要做晒好多嘢，跟住你先至去做嗰個過程，做完個過程之後又有其他嘅儀式你要做嘅。咁第二樣嘅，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有啲咩可以即係推敲到咧？就係佢會透過呢一個咁嘅儀式咧，係會攞到嗰個嘅魔法。即係話，譬如唔生仔嘅時候咧，又或者唔請到個神上嚟咧，就自己可以做到一啲擁有一啲魔術嘅法力翻嚟。咁但係呢個我相信就唔係佢做到。咁呢個有兩個可能性，但係根本呢樣嘢係流嘅，冇呢樣嘢。第二樣嘢佢想做，不過做唔到，即係佢冇呢個能力。咁但係佢曾經係想即係講過話咧，即係如果你行即係呢個做呢個 sex magic 咧，你係可以得到呢啲效果嘅。呢啲咁嘅嘢翻嚟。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咩咧？成件事翻返嚟都係即係我哋一個節目開始講，就係話佢行呢個 sex magic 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到一啲 energy 翻嚟。即係呢個 energy 究竟係咩嘢咧？咁有啲人講就話實際上係個宇宙嘅能量。咁呢個基本上就係佢入邊，即係佢係講個 sex magic 嘅時候咧，佢係提到呢幾樣嘢。咁而家剩得落嚟嘅問題就係究竟佢所講嘅 sex magic 係咪講譚吹？但係都係算係呢個旁門左道啦。我哋今日嘅主題啊。呢個佢講明㗎，因為當其時去到神智學會，而家佢亦都有知道嘅就係咩咧？就係神智學會分咗左道同右道，right hand path 同埋呢個 left hand path。佢行呢個就好明顯係左道嚟嘅。但係嗰個咧，佢哋當其時就冇咁清晰講到所謂係咪呢個Vamakara。同埋另一樣嘢，佢係以魔術呢個方法去理解呢樣嘢。有魔法，應該係魔法。其實今晚你哋兩個都用咗魔術咧，令人好懊惱喎。應該魔法嚟喎。我即係唔係佢冇講魔術，我講魔術啫嘛。咁但係佢哋始終佢哋咧，即係佢譬如佢呢樣，佢冇講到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如果用即係印度教或者即係佛教嗰個角度咧，佢做呢樣嘢後邊最終嗰個要去到嗰個境界，就係呢一個悟嘅境界。即係呢一個點講啊？達成啦，係一個嚇 enlightenment， 去到嗰個三摩地啊，三摩地嚇，即係用嗰個術語嚟。但係咧，佢哋呢一度咧，始終係講唔到呢一樣嘢出嚟咯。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一個懸案嚟嘅，即係究竟喺西方入邊咧，佢去到尾而家咁多書寫啦，實際上佢哋了唔了解到成個譚吹，以至到密宗嗰個最後嘅目標？咁我相信咧就即係有待係即係新一代嘅學者再去研究嚇。係咁點咧？阿紀陶冇補充咧？你想我補充咩？咁咪佢最主要咧，你會睇到咧，一直以嚟譚吹，因為佢係好牽涉到性呢樣嘢，咁啊令到我哋有一個最大嘅疑惑，就係話由始到終，我哋無論係用一個理性角度，或者係一種叫做好好奇嘅角度咧，獵奇嘅角度係啊，獵奇嘅角度。其實我哋今晚佢要重一樣，即係今晚我哋係一個好西方嘅方法。去用一個好獵奇嘅方式去講俾大家聽。咁其實有啲書我係知道係即係批評呢樣嘢。譬如舉個例，譬如 Edward Said Orientalism 或者 Michel Foucault 係佢批評過呢樣嘢。但係即係我識嘅，我知嘅。但係呢個唔係涉及到神秘之夜嘅範疇，所以我就唔諗佢唔講。佢亦都佢台灣有位叫平實居士，一個嗰啲佛教嘅一個師傅咧，佢對於呢個
Tantra 同埋係密宗裡面掂到性呢樣嘢，佢就係其實一個好大嘅反應咧。咁佢出咗有成4本書，好厚嘅，就係專講呢個密宗裡面咧，講呢個叫做性學呢或者雙修呢個裡面嗰度唔好嘅喺邊度嚟嘅。係。咁但係嗰本書咧就我覺得佢咁我都成個就係請咗翻嚟咧，就點解咧？就因為佢將所有嘅幾乎啊所有嘅掂到 Tantra 嘅呢啲密宗嘅書咧，佢全部組織晒翻嚟，然後就講俾你聽問題喺邊度。好。咁但係咧，咁我就係作為一個叫 research 咧，咁我有兩面睇嘅嚇。第一問題邊度咧係佢嘅一個説法啦嚇，但係咧佢個資料你原來發覺原來喺個密宗裡面嗰度咧當你去修密嗰陣時候咧，有一個係幾令到好多人好迷惑嘅情況就會出現啦。Tantra 都係佢裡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而呢個重要嘅部分咧，有陣時咧或者有啲為咗另一個目的，而反而係可能係學呢樣嘢嗰時候咧，咁佢係有違咗原本呢個宗教上咧佢裡面所講嘅嗰個真義喺度嚟。因為咧，當 Tantra 裡面嗰度咧，佢最主要佢都係講緊一個好關鍵嘅嗰樣嘢，亦都頭先咧阿台長都提及過嘅一個好關鍵，佢就話性嘅嗰個我哋對性嘅嗰個睇法咧，最後或者最深入咧，原來係講緊我哋物質嘅裡面嘅點樣提升嘅。物質即係你再簡單嚟講叫單細胞提升嚇，佢唔係在於一個叫做係人同人之間咧，你揾一個叫男女交合嗰種歡愉就夠啊，而佢嗰種叫最大嘅歡愉，好似時輪金剛講歡愉咧，就話你能夠咧你嘅意識放喺你嘅肉體裡面嘅意識咧，係大解放嘅，跳出咗嗰個物質嘅嗰種約束，而係攞到一種大樂。咁呢種大樂咧就有好多種方法咧嚟去收人去到嗰個境界嘅。Tantra 就係裡面嘅去講嘅一種叫做總合嘅名稱。咁但係咧就有好多時咧，或者有啲人係為覺得以為嗰個係增加自己嘅一種能力喎，性能力喎，或者係喺個技術層面去了解呢層嘢。係啦，當佢咁嘅時間咧，你就會有偏差㗎啦。咁呢種偏差咧，亦都係令到有好多即係譬如或者係一啲宗教性或者密宗嘅人咧，有陣時佢哋自己都會覺得好尷尬，因為點解咧？因為你了解錯咗啊嘛。但係佢亦話你又唔好意思啊。係咯，話你又唔好意思。你嘅目的可能就想咁樣嘅，就只係攞一種叫做歡愉嚟嘅啫嚇。咁但係咧，就即係當你去深入去解嘅時候咧，有時 Tantra 就面對一個問題。呢啲密宗咧就好似頭先第一節都有講過嘅，密宗同顯宗嘅最唔同咧就係。可以好簡單嚟講，就用 Star War 嚟講，顯宗咪就係嗰啲結體武士嚟咯，即係大士咯，即係一可以傳8萬嘅。但係咧，密宗咧有陣時去到最終嗰時候咧，最深入咧就係師傅徒弟一傳一 Alicant 嘅嗰種傳法嚟嘅。咁而家一傳一嗰陣時，尤其是 Tantra 裡面嗰度咧，當佢傳嗰種嘢俾你嘅時候咧，可能每一個人都會有唔同。咁呢樣嘢就係已經好難係落書啊，或者你就咁用一個叫一般嘅大家都係咁樣做嘅情況，可以解釋得清楚。咁啊呢個就會變成咗 Tantra 嘅嗰種神秘之處咧。就喺嗰度講出嚟，講極都講唔完嘅，就係因為我哋有一種叫做習性嘅理解啊嘛。咁所以成件事唔係一個資料上嘅搜集問題啦，係個理解嘅能力嘅問題，個範疇層面嘅問題嚇。好啦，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我下禮拜再見，拜拜。